今次同大家講解下關於鹹水滲漏嘅問題。喺香港係少數其中之一會使用鹹水沖廁嘅地方，目的係因為價格便宜，而且可以減低以食水沖廁嘅需求。但問題在於鹹水嘅腐蝕力好強，萬一樓上單位或者外牆有鹹水喉滲漏，唔理佢嘅話，就可能會影響到你自己屋企，後果可以好嚴重㗎。鹹水嘅鹽分會慢慢滲漏同埋堆積，嚴重嘅情況可以侵蝕鋁窗、電線、牆身，甚至結構金屬等等。如果你見到屋企窗邊、天花或者牆身有白色結晶體，好似鹽精咁嘅一點點形狀，好大機會就係樓上或者外牆有鹹水滲漏。鹹水蒸發之後，剩低嘅鹽分叫做鹽霜。見到佢哋唔好以為係普通灰塵咁簡單，其實佢哋就係鹹水滲漏嘅證據。越擺得耐唔處理，就會不斷侵蝕你屋企嘅金屬同電線。到時要維修嘅時候，維修費就會更貴㗎啦。如果你喺屋企懷疑見到鹽霜，可以點樣測試呢？首先用手指掂下，留意指尖有冇一啲鹽形狀咁嘅粉末。第二，用濕布抹一抹，如果係鹽霜，即使你摸走咗，都係會再出現。第三就係留意係咪同窗邊仲有廁所位置有關。如果符合以上條件，就好可能係有鹹水滲漏問題，記得要快啲問合資格嘅師傅嚟檢查維修啦。